自己捐咯，你中意捐5萬都得㗎，係嘛？嗱，仁威祖廟贊助15000蚊。社交媒體顯示啊，呢個就廣交會嘅時間表啦。咁而家係第一期咋，都未結束第一期嘅，咁啊，所以咧去到11月4號啊，先至係結束嘅。過完11月4號，可能仲要擺多2-3日啦。呢個雲吞麵咧，佢鹼水味肯定係有嘅，但係咧係自家製嘅。點解咁樣睇得出咧？長沙啲冷空氣嚟到啦，過咗南嶺啦㗎。係啊，但係冇乜剩已經。冇咩剩。係啊，收咗熱頭先有少少涼咯。繼續睇翻隻蟹，有一隻唔見咗隻腳啊，冇所謂咧，冇所謂。最緊要食啲膏嘅。因為你自己揀嘅，又唔怨得人。觀眾大家好，一路有留意我呢個頻道嘅觀眾咧，知道呢度其實係中山8路啊嚇。A 出口一出嚟就係賣童裝嘅地方啦。之後呢個巴士咧應該係去開平嘅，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如果唔係開平就去佛山㗎啦。應該唔係去佛山，仲有人坐巴士去佛山，冇道理啊！呢個如果要去開平嘅車。坐客運站㗎嘛，就係呢一種㗎啦，應該台山都到喺呢度裏邊坐車咯。講翻正題啊嚇，咁啊玩咗咁多日啦，瘋狂咗咁多日啦，今日嚟到星期一、星期二，星期幾都唔記得啦嚇，所以係要過翻啲飲茶買餸嘅生活，好長一段時間都未喺廣州飲過茶，好懷念嗰啲茶樓啊，係啊，好懷念。廣州又開咗平啊！係開咗好多啊！呢排，琴日咧咁，因為嗰架車啊，領嗰部車咧，翻到嚟之後咧，咁啊要入油入電去洗乾淨佢嘅，咁啊喺荔灣路嗰度附近又充電又各種啦嚇。先發現咧，又開咗幾間茶樓，譬如話心點盛宴啦，又或者越嚟越旺嘅嗰個網紅店叫咩話？嗰個陶陶居啦，係啊，排隊長期嘅各種啦嚇，咁有機會又去嗰邊食下咯。咁今日咧，我哋就唔去嗰邊食，我哋翻嚟荔灣湖坐下湖邊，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幾日咧涼爽咗好多。呢個涼爽咧，我哋要做咩咧？就係喺半戶外嘅地方品嚐美食啦。廣州人咧就最緊要識玩識嘆識食嘅啫。行入去就係半塘。如果講話長沙嗰啲年輕人就中意 clubbing 啊、娛樂啊，廣州人咧就最緊要食。即係你同我講話樓價幾多咁有得住就得啦，冇太貴。嗰個城市嘅排名係幾多，我哋根本都不理，最緊要有得食。全部都拆啊嘛，啲拆得仲衰咯，其實。係唔拆㗎，唔拆㗎。拆到好似深圳咁啊！大佬人哋深圳冇歷史嘅係拆啦。係啊，好少嘅啫嘛。廣州有歷史啊嘛。之前咧，我哋咪曾經帶大家去過沙面島嘅，咪嗰度咧嗰度唔係殖民地，嗰度係租界，咁即係再行多一步就殖民地啦。咁雖然我就唔同呢種講法嘅，但係咧喺社交媒體上邊都有咁樣一種唔係完全正確嘅説法，就係話因為廣州曾經係都變過法國嘅租界啦嚇，有一段時間好短暫嘅時間。咁咧廣州人會唔會係好似法國人咁咁中意又係飲飲食食咧？不無道理，至少唔似好似嗰啲德國人啊、英國人咁收收埋埋啊！我哋睇翻啲社交媒體咧，去到越南都係咁嘅，即係可能一攞嚟氣候啦、人種啦、各種原因咯。咁係好㗎嚇，就唔似話去到深圳，我哋今次去到深圳見到嗰啲人咧，嗰啲的士哥哥咧好急㗎揸車，即係又怕俾人抄牌，但係又急，一個車位都要攝嗰種咧。喺廣州都會，不過咧就本地人會咁樣做嘅少啲。即係廣州人咧係好休閒、好放鬆、好最緊要有好嘢食嘅嚇。最緊要咧諗下去邊度飲茶，
咁呢啲咧就係廣府文化、廣州嘅文化嚟嘅，唔會話匆匆忙忙啊、急急趕趕啊，冇嘅冇嘅。至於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泮塘村係城中村嚟嘅嚇，睇龍船咁就係呢度啦。咁附近幾個村咁樣夾埋一齊，然之後就去贊助爬龍船嗰啲活動啦。譬如呢度就會寫晒個名冊出嚟，當時嘅爬龍船啊，真係㗎，係咪？救生衣一批。贊助一人1000幾百咁啊，寫晒個名喺度。即係私人㗎。自己捐咯，你中意捐5萬都得㗎，係嘛？嗱，仁威祖廟贊助15000蚊，都算係一個比較傳統嘅城市嚟嘅，但係佢又唔會話冇乜活力，即係冇後生嗰種又未至於。好多添嚇，因為好多人嚟呢度做工。最中意嚟係廣州咁得意，點解咧？你譬如佢話去到珠海嘅珠海揾唔到，咁深圳揾到食㗎應該。深圳都係其中一個啦，應該係。應該如果廣東省內嘅話，咁都正常嘅嚇。首選深圳，次選廣州都好合理啊嚇。同埋咧，廣州生活成本低。係啊。深圳咧就300蚊租到一間屋啦。每個區都隔得好遠嘅。就係咁啦。但係如果係廣州咧，如果你係喺城中村，你離開城中村好快。深圳租唔租到啊？城中應該租唔到啊！單間啊嚇，單間。呢啲咯，呢啲啊。與此同時，廣州有一個好有趣嘅地方，譬如先頭我哋傾過一啲童裝批發市場啦，廣州有好多㗎嚇，村屋啦，慢慢行到嚟呢度咧，又有旅遊景點㗎喎。咁呢度泮塘5約啊，咧就可以慢慢睇下嗰啲古舊的建築物啦，睇下當地人的生活啦。好啦，咁嚟到而家咧，我哋已經進入荔灣湖。然之後，大家先頭都睇到啊，其實呢幾日咧係廣交會期間，咁同埋咧佢廣交會係好有趣嘅。咁佢分夏季、春季同埋秋季。而家係秋季嘅廣交會，同埋咧每次交易會嘅一個時間裏邊咧，佢又分咗2段時間。中間咧嗰啲客商啊，外國客商啊嚇，就會嚟廣州飲飲食食㗎啦嚇。所以喺條路度咧，係會見到好多外國人咯，咁佢哋會知道幾時有乜嘢展會嘅，咁廣交會其實就咩咧？就係展會咯，即係譬如話擺個檔，我哋而家喺度賣車嘅，睇下我哋啲車，咁睇社交媒體咧，有啲外國客商咧現場數 cash 嘅喎。會咁樣嚟買喎，一沓美金咁攞出嚟數嚟買車咁交關嘅喎。外國客商嚟到廣州遊客區啊，譬如話面前呢度都算遊客區啊，咁梗係睇下啲名勝古蹟㗎啦。即係只不過呢度就唔算名勝古蹟，而且外國客商應該都唔會嚟仁威廟吧嚇，好難講，唔知道。而家未開工啊，未開門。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去裏邊飲茶啦。小翠軒係荔灣湖周邊咧一個平靚正嘅茶樓嚟嘅。嗱，喺呢度附近咧有幾間貴嘅，譬如話行前少少嘅廣州酒家，你一聽個名就知係貴㗎啦。又或者咧後邊近鏡頭呢一間咧，咩冇鬼影人哋嘅名啦嚇，我哋去過啦，確實喺呢度附近嚟講咧係比較差。咁價錢喺翻度咧，因為佢老闆係成都人，四川人啦，我唔知成都定重慶啦。但係咧，偏偏咧，我哋今日去個小翠軒咧，就係恰到好處，係坐喺湖邊嘅，咁有啲阿叔喺度玩雀嘅，咁喺嗰度飲茶，啲嘢食又抵，又有咧我最中意嘅荷葉飯啊，咁唔知今日會唔會食少少咧？仲有大名鼎鼎嘅泮溪酒家亦都係可以嘅。不過咧嚟得泮溪酒家咧，我上次喺呢度經過拍攝影片都講過啦，嚟得泮溪酒家咧。都唔爭嗰少少啦，最好咧較啱時間就去畫舫嗰度飲啊！
咁如果你話遊客嘅話，畫舫我係極力推薦，咁梗係坐得舒服啲嘅。其他就冇乜必要啦，係啊，實在冇必要。不如去我哋而家依家。係啦，一係就畫舫，我嘅建議係嚟到荔灣湖，一係就入去半溪酒家畫舫，一係就去我哋而家去緊嗰度小翠軒。飲完茶仲可以嚟買下手信添，咁呢個廣州酒家嘅手信店喎。直至到餐39蚊一位。當你入咗嚟公園之後咧，前邊睇到呢度往右轉就係小翠軒啦。咁喺嗰度咧，仲有啲阿叔叔咧喺度玩雀㗎，一入去就見得到㗎。好似話整嗰啲貓嗰啲嘢啦。哦，嗱，其實好多公園都係啊，仲會有好多貓咪嘅。咁啊，而家咧就再升級咗，會有指定位置。灣湖就俾人凍死晒啲貓。哦，即係有啲貓俾人盜咗。應該就係打掃嗰啲同埋你嗰啲人餵，就係咁啊。咁你肯定啲貓有時會食唔晒㗎，正常係嘛呢啲。嗱，老婆意思係咁樣。就可能阻住佢咁樣。有愛貓人士會餵一啲喺公園嘅流浪貓，咁但係咧公園管理嘅環衞工人咧就唔中意見到呢啲情況，因為增加咗佢嘅工作量，所以可能啊嚇，因為其實社交媒體都講咗應該係會用藥令到嗰啲貓咪消失。咁咧有見及此，街道就會出面喺公園設置一啲專門俾貓咪食嘢嘅地方，指定地方咁樣，咁啊大家都好啦明白未？我哋入嚟呢度飲茶咯，阿叔喺度玩緊雀啦。入到嚟呢度啦，咦有位喎今日呢個呢個俾人霸咗㗎？呢個揾啲冇咁曬嘅，定係湖邊咧？我覺得中間嗰啲好過啦，呢啲太曬啦，係嘛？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咁咧佢哋嘅價格係後邊，大家飲茶記住一定要睇下呢個先。乜小點10蚊，黃點30，呢度應該唔係做特價點心，而係咧唔係做打折點心，而係做特價點心。咁有幾樣咧，我係好中意食嘅。佢哋呢度嘅糯米飯我係幾中意嘅，唔知今日會唔會食啦？牛肉球都唔錯，好耐未食過牛肉球，可以食下牛肉球啦。同埋想食雲吞麵啊，上湯蝦子雲吞麵或大蝦雲吞麵都得。咁啊，仲有豬手撈麵啊、河粉啊各種啊，所以好多長者嚟到呢度咧，就係食埋中午嗰餐咯。咁除此之外，有蜆芥鯪魚球咧又有啦，粟米餅啦，佢哋呢啲點心咧冇咁千篇一律嘅。雞絲炸春卷啊有啊，雞絲係咪？咁啊鮮蝦乾蒸啊，燒賣黃啦，糯米雞啦，八寶糯米雞，呢個又得啦，係嘛？係啊，唔好糯米飯，要糯米雞陳皮牛肉球又得啦，呢度幾好嘅，唔錯嘅嚇。除此之外，仲有粥啦，如果要麵就唔要粥，要粥就唔要麵咯。咁就有腸粉。因為而家交易會期間，咁啊，所以咧酒店價格係會比較貴嘅。正常可能會貴一個 double， 係應該係會有嘅。咁啊，甚至乎有啲平價嘅酒店可能貴3倍都唔出奇。我想食雲吞麵，我唔要豬手撈麵，我想食雲吞麵。咁所以各位觀眾，如果要翻嚟廣州嘅話，除非你揾到合適嘅地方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嘅建議係遲少少先至翻上嚟廣州。咁啊，所以咧五姑姐冇翻嚟廣州都唔係一個好差嘅選擇啊。根據社交媒體顯示啊，呢個就廣交會嘅時間表啦。
咁而家係第一期咋，都未結束第一期啊，咁啊所以咧去到11月4號啊先至係結束嘅。過完11月4號可能仲要擺多2-3日啦，咁樣先至會結束廣交會個酒店價格先至會平翻落嚟咯。啲又還好喎，都唔算好離譜喎。譬如話嗱，呢一個長壽路嘅希岸酒店咧，都係300零蚊嘅喎，又唔算話好驚人喎。我是但揀個是但啦。嗱，譬如好似而家咁呢個312係咪？咁都係差唔多啦，唔會話貴咗 double 啦，合理。咁至於有冇唔合理嘅咧，都冇乜喎嚇。有啲仲平到咁樣樣添，呢啲係民宿嚟嘅，但係個價格就好好啦。要一個全季酒店500蚊，都係正常價錢嘅。麗豐都仲有300幾蚊嘅麗豐添嘅。麗豐咁樣啦，今晚價格333大床房。如果去到11月啦，廣交會結束都係287蚊，咁啊爭咗50蚊都好正常啦。其實好耐未嚟飲過茶，掛住嗰啲點心啫。嗱，呢度舒服啊！但係咧，環境同埋一齊嚟嘅食客就唔就腳，比食物重要。空氣好係好緊要，係先送甜品上嚟啊嘛，冇問題嘅。廣州人係咁樣嘅。但半戶外咧就有個情況，佢呢度已經係做得好好㗎啦，係可能有時候嗰啲樹葉啊有棚嘅，咁你睇住係啦，係咪先？反正咧呢種天氣就盡量坐。佢呢度係中間係大菜糕加啲芒果落去，應該係。其實就係食個環境啦，嘢食都重要，唔好太差咯。咁梗係唔好太貴啦。好勁芒果喎，凍嘅，咁啊肯定係啱喺雪櫃攞出嚟嘅。好椰好芒。椰芒啊嘛。但係上次咧，竟然有觀眾笑我啲筷子公喎，我真係想講粗口喎，你得唔得？豆腐我都夾得起啊！大家可唔可以喺一個火鍋裏邊將一嚿等咗落去就食得嘅豆腐夾起啊？但係夾乒乓波你未必夠我。嗰個係另外一回事嘅。我淨係講食物啫。我筷子係邊個教嘅咧？係阿七叔教嘅。係阿七叔教我揸筷子喎。好食。咁樣嘅咩？我女嚟㗎。嗱唔關我事啊，呢個係佢嘅。係佢啊。餐前甜點，同埋下邊度啲椰汁都夠香啊！冰凍，一早食呢啲好過。不過如果係天氣好凍嘅時候，就唔好點呢個啦。廣州啊，有排未凍啦。起碼過多，而家係10月中，3個月就開始見。凍咗2個月嘅啫。凍2個月。係啊。都唔知有冇？呢種天氣係最啱。但係又唔會話冇冬天，即係好似東南亞咁冇冬天。嚟啊！到呢個係9蚊雞嘅9蚊9定9蚊啊！特價點心餃子，然之後隔離呢個咧就係雲吞麵啊！好耐未食過雲吞麵啊，所以咧要一試究竟。佢係呢隻淋嗰隻嚟。係淋嘅就係，我就係要食淋雲吞麵，你明唔明白？都幾香。咁然之後咧，但係有個小問題就係有加料。咩所謂嘅？冇所謂嘅，佢又唔係。你要得一冇得想二咯。佢又唔係嗰啲污糟邋遢啊，老鼠咬過啊。有風佢係有樹葉落嚟啊嘛。有風就講明空氣好咯，幾簡單啊，係咪？但係戶外嘅茶樓真係冇幾多嘅。係啦，喺廣州有戶外嘅茶樓，沙面咯。貴啊！貴咯，沙面都仲好啲㗎啦。沙面嗰個叫做咩話？上早幾日喺嗰度講過嗰間咧，嗰個僑美食府啊，蘭桂坊啊，嗰度都唔錯㗎，戶外茶樓。咁啊，但係嗰度係會比呢度再貴少少，始終話晒嗰度都係沙面。口味各有不同啦嚇，每個人。咁咧有得選擇先至係好，我係咁認為嘅，即係。
雲吞麵咧，好多人都喜歡食嗰啲好彈牙爽口嘅，我就不是太喜歡。佢呢度我好中意食腍啲嘅，自己整嘅。唔係攞貨嘅。嗱呢個雲吞麵咧，佢鹼水味肯定係有嘅，但係咧係自家製嘅。點解咁樣睇得出咧？都唔係自家製嘅雲吞麵嘅，佢係會要做到乾麵嗰種效果啊！因為以前阿公咧做嘢嘅時候喺東莞啊，定深圳我唔記得，深圳佢都係，因為佢係經理嚟嘅，咁咧做廚房嗰個咧就肯定係要同佢匯報一啲東西㗎啦，咁啊平時咧就會俾啲乾麵佢，咁啊攞翻嚟俾我食啲乾麵。啊嗰啲咧係攞貨，嗰啲咧煮完之後咧，嗰啲要煮更耐嘅，所以我其實從嗰陣開始就唔中意食啲太硬嘅雲吞麵，通常都係攞貨嘅。呢啲咧就唔係咁擺得嘅，唔擺得咧就只能係自家製嘅。譬如話喺廣州嘅有自己有工場，譬如話係我知邊度堅記啦，白天鵝冇得講嘅，同埋財福都係自製嘅。佢終於研究到啦，咁樣筷子咁就得啦，幾好呢個，唔會咬唔到。呢個雲吞啊，呢個雲吞咧其實就唔係好傳統嘅嚇，不過冇所謂啊，因為通常雲吞都係細細粒。咁啊，但係俾足料你就係啦，係咪？唔係有細粒嗰隻㗎？有細粒，兩款㗎。我揀咗呢個啫，有隻蝦呢度見到。細粒就多啲。同埋咧，裏邊係肉碎嚟嘅，有五香粉醃過。有細雲吞有2個款。都幾好味喎雲吞。佢嗰啲粉啊，五香粉啊，醃料醃得好啊。唔係五香粉嗰個叫做叫咩粉啊？大地魚粉。大地魚粉啊！佢講嘅啱啊！大地魚粉，接嚟試下呢個排骨。蒸排骨，呢個唔係蒸排骨，我哋仲有蒸排骨未到。呢個係餃子啊，中西餃啊。咁啊，裏邊係一啲芫茜，之後有蔬菜，有蔬菜嘅餃子咧，通常都份量大啦，又健康啦。同埋咧，自製嘅機會會大啲啦，呢邊唔係呢一種嘅。好似魚肉咁嘅喎，但係又唔會係有成嚿肉咬唔開嗰啲，同埋香西味都幾喎。個餃子皮好堅韌啊，幾好啊！餃子皮係雲吞皮。澱粉皮啊，嗰隻。呢個係雲吞皮係嘛？係啊。佢咪自己整嘅咯。透明嗰啲咧就木薯粉比較多。佢係包完雲吞順便製嘅咯。即係嗰啲雲吞皮包醬用剩咁啊，攞嚟包肉都冇問題嘅嚇。冇問題。係啊，以前細個阿婆仲攞懶啊，阿婆去打麻雀啊，咁啊我放學翻去咯喎，咁啊要食飯噶嘛，咁啊攞啲雲吞皮去煲湯煲煮麵咁樣煮咯，擺兩條菜，係啊，其實係有嘅。排骨都可能夠。排骨亦都到埋啊！係因為睇住隔離台阿叔食嘅。咁點解我哋咁少點排骨？有好多排骨喺外邊嗰啲啊。到白曬咧，急凍。冇錯，急凍得嚟，佢就為咗剔咗啲味咧，啤水嗰一個動作叫做。呢啲似我沖水啊！呢啲似係啦。我屋企就係唔係唔沖都會沖啲血水，同埋沖曬嘅。下邊有啲粉到咩芋頭墊住呢個櫃子啲芋頭粉啊！最尾咧就試埋呢個，咁咧就都係時候要翻去嘆夠茶啦。排骨叫啊！最尾埋單係70蚊嘅，咁咧88折我先頭睇錯係9折，係啊冇錯，佢哋除咗有特價點心以外咧，仲會有88折咁茶位，當然唔打折啦嚇。70蚊，哇食到飽啊！同埋啱先咧，亦都遇到有嚟自香港嘅觀眾，不過佢咧就食得更要求更高，非常之好。我哋亦都交流到好多飲食嘅心得啊！都係嗰句啦，
係我哋係啊，我哋咧就都係冇咁唔專業嘅，我哋不專業嘅美食博主啦，最不專業。即係你話做到呢度咧就係荔灣湖公園啦。嗱，當你飲完茶出嚟之後咧，又可以喺度行下啦。咁而家秋涼啊，梗係好行啦。但係咧，即使係到炎夏日咧，都唔會覺得好熱㗎。大家睇下前邊係咪仲有人喺度踢毽？咁如果你嚟自海外咁想嚟感受一下廣州人的生活係點咧？嗱，嚟公園就冇錯㗎啦。我哋去到外地咧，都好想體驗一下當地人嘅呢一種生活嘅。佢哋喺邊度食嘢啊？佢哋喺邊度行啊、傾偈啊咁。但係奈何因為始終不是太熟，譬如喺長沙咁，我係揾唔到嘅，淨係揾到啲後生仔喺度飲酒、飲奶茶啊嗰啲咯。睇住遊客擔住口煙飲奶茶咁喎。呢度咧就老人家帶下小朋友啊，湊個孫嚟玩啊咁樣咯。門啊，荔灣湖好多門口，不過而家廣州啲。我哋送晒份嘢嘛。呢就係廣州人嘅退休生活啦。咁嚟公園就睇得到嘅。先頭行到嗰條橋嗰度，仲撞到一個舊同事咁大過我嘅。通常我哋會叫佢葉生。咁佢係咩人咧？以前喺洗衣店嘅時候咧，因為我做會計啊嘛，咁咧收到嘅 cash 咧係要送銀行㗎。咁每隔7日左右啦6日到7日咧，我就要同佢哋會合一次㗎啦。咁咧佢就負責收錢嘅，我就負責將啲錢擺落個箱嘅嗰個人咯。撞到嗰個舊同事。咁同埋咧，佢就去點都得，龍津路點都得，啱啲飲完茶。咁所以咧，證實得到廣州人飲茶咧就唔係講食物嘅，因為如果用社交媒體嚟講咧，點都得嗰啲嘢食咧唔食得嘅咁但係好明顯唔係啦先頭葉生咧係佢點都得飲茶，飲完茶最緊要附近行下公園。咁葉生咧就中意點翻支煙仔咁樣行下咁以前係咁咯，開心最緊要遇到嗰位香港嘅觀眾咁佢話有冇啲宴客比較好嘅地方推介咧？我咧首推咧就係因為近翻西關啊嘛，你去到好遠又不是太好嘅。呢度唐麗苑，咪睇你要變咩？睇下要求係點樣。景唐麗苑唔差㗎，好添㗎，但價錢又唔會話好駭人聽聞，價錢都貴但係唔係駭人聽聞咁樣形容啦裏邊環境好好咁，同埋就腳咯睇下你要咩。如果你要食到好資深嘅、好懷舊嘅，咁佢呢度咧就唔係我哋食過最資深最懷舊最傳統嗰種。嗰啲咧就可能要揾翻啲冇坐得咁舒服㗎啦。但係今年應該係端午我唔記得幾時，因為每一年咧，我爸咧都要同佢阿爸食翻餐飯嘅。當時我哋就去唐麗苑，叫埋我舅父。我舅父咧，其實反而係我哋身邊呢幾個最識食嘅，因為點解咧？佢係要帶住好多老闆去食嘅。我舅父係負責揸車嘅，佢老闆帶佢食嗰啲嘢咧，山珍海味咩食過，佢都覺得可以喎。幾好喎，唔錯喎，不過價錢就真貴啲啦。人均當日都要使到100蚊定150蚊，我唔記得咗啦但係真開心咯，食得老嫩食得都開心。係都要分2輪冬至。係逢係節日咧，呢種粵菜酒樓就要分2輪。要分2輪又交翻100蚊訂金。除非你走去又買海鮮。唔好咧。
呢啲果子應該冇嘅咧，我自己係冇啦。應該冇咁嘅價錢嘅咧。你而家去食都係啊35蚊。而家又再食過，差唔多11點，都係35蚊一粒。停車話俾你知啊。咁呢個咧亦都係竹溪啊集團下邊嘅餐廳咯，即係嗰個鵝公村嗰個啊。幼兒園讀書啊，我女嗰時咧係好只能夠去私立，咁啊私立就貴啲咯，公立嘅你諗下誇張嘅。我哋又翻到嚟呢度，最初係諗住龍津路市場買菜嘅，行下公園，又同啲舊同事吹水講多兩句，咁啊過翻嚟多寶路，咁啊多寶路唔緊要，又有市場嘅喎。我哋去嘅逢源路市場嗰度應該叫做嚇，其實個名唔重要啊嚇，就好似龍津路市場，其實唔係叫龍津路市場，但係個個都叫龍津路市場咁解嘅啫。而呢度廣醫三院，哇嗰條路狹窄到非常，全部擺滿電雞，然之後對面咧條路又窄又塞車咁樣咯。咁啊呢啲咧就係老城區的感覺啦。呢度咧就係廣醫三院，而家叫廣醫三院啊。以前咧如果冇記錯咧就係第一間婦產科醫院嚟嘅，係中國內地。咁啊叫柔濟醫院，先頭我哋經過一條橋，荔枝灣涌上邊咧柔濟橋。咁至於究竟係先有醫院定先有橋，定係先有橋再有醫院咧？咁以我水平就不得而知啦。咁啊呢個醫院咧比較厚道咧，就唔會亂開藥。同時咧生小朋友婦產科醫院啊嘛，好出名㗎，咁啊都係呢度會比較好嘅，相對會好啲。以前咧老婆講啊，我都係啱先知嘅。佢女出世嘅時候咧，嗰年啊奧運 BB 啊，咁揾醫院好難，佢都嘗試喺呢度等個女喺呢度出世，但係比較困難啊，攞唔到床位。依家就唔同啦，據說好容易就有床位咯。以前咧個女出世嗰年咧，仲要瞓冷巷㗎，不過我老婆唔使啊嚇，即係早攞到床位啊。咁啊，依家咧都係唔使嘅嚇。冇人踩單車，開始共享單車，到發展到依家咧，啲人又覺得共享單車，咁我不如我自己買部單車算啦，咁就電動自行車。踩單車，跟住踩單車，咁要上坡，咪叫電動自行車啦。咁我到最後而家我變成電動自行車。所以咧，啲巴士係冇人坐啊，大家睇下，係咪？出行都幾越嚟越少，唔好成日諗住佢唔好嗰啲嘢嚇。係有好多唔好，我都有好有唔好。佢嘅好嗰方面就真係方便咯，係啊，即係你係想去每個地方咧都更為方便，你嗰個生活半徑係多咗咯，同埋如果可能一啲老人家，即係佢又未知道話老到完全行唔到，好似我爸爸嗰啲咁樣，佢又即係譬如大我10年嗰啲叔叔咁啊，隔離屋嗰個哥記就係啦，大我10年。咁佢哎呀日日要行，尤其我屋企嗰啲上坡路咁多咧，好辛苦噶嘛。但係有架電動自行車咧，就方便好多。有好多時候係睇個城市點樣管嘅啫，好似廈門咁啊係咯。咁又唔得喎。又唔得啦，一到時但係廈門有佢實際情況就係佢好多島，佢靠電動自行車唔得。因為每一樣交通工具都有佢嘅原因噶嘛。又有飲茶呢個聖保羅粵菜啊，呢個又係好有特色㗎。粵菜啊、咖喱啊，係啊，仲有得飲茶添。哇！而家酒樓18蚊啊，做到11點咯，競爭大啊！今日咧就教曉老婆一個經濟學術，應該算經濟，完全競爭市場。佢都係學呢科嘅。好似飲茶咁，因為始終咁多競爭咧，佢嘅價錢唔會做得太貴咯。但係商戶又生存得到，因為多人嚟用啊嘛，多人嚟買啊嘛，需求個量係好大噶嘛。咁就好似酒店亦都係啦，就係我原先都以為今年啲酒店會好貴，咁但係咧，因為好多人做啊，咁所以咧唔會貴咗好多。
咁你話會唔會搞到啲商戶冇錢賺咧？我又覺得唔會㗎喎。譬如好似我左手邊呢間咧，疫情嗰陣出現到依家，佢都仲做得到，即係講明最起碼個老細唔會蝕就唔做啦，係咪？冇賺得咁深咯，係冇以前咁暴利，但係咁喎，暴利又會出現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急功近利咯，啲人即係快揾快錢，個個都即係酒店嘅老細啊。唔到你就揾快錢啦，而家。唔揾快錢，但係你慢慢做，又唔會話搞到你會蝕錢執笠。咁啊，我覺得咁樣係好健康㗎。就以我左手邊呢一間酒店，疫情嗰陣佢已經喺呢度㗎啦。咁附近有旅遊點，永慶坊隔離就喺隔離啦。其實會凍逼咗嗰啲，好似呢一度咁，喺上邊住酒店，落嚟又可以武林廚神飲茶啦。嗰度啊，幾好啊！你又逼咗嗰啲星級酒店都唔俾升價咯。星級酒店唔會咁驚人咯，啲價格。星級酒店都有特價嘅時段咯。講翻買餸啊，點解今日要出嚟買餸？第一個屋企冇乜餸，第二咧係因為啲大閘蟹似乎幾好啦。我哋應該係會買啲大閘蟹。今晚食嘅。咁其實今日成個出嚟拍攝咧，其實我每一次出嚟拍攝咧，絕大部分啊都係一個宗旨，即係話一個目的去做嘅。今日嘅目的咧就係嚟買大閘蟹嘅啫。開始有少少冷空氣，咁咪食大閘蟹咯。11月。10月中開始，一路食到11月底到啦，大概嚇。每年都唔同，加之咧大閘蟹不是我哋廣東特產咁啊，所以咧唔好揀啲咁奇怪嘅時間段咧，都唔會太貴嘅。早幾日咧，我喺香港沙田見到有檔賣羅漢果啊，咁因為講啲人有少少負面，咁其實我覺得價錢冇問題嘅嚇，我就笑咗人，咁跟住咧就我就剪咗嗰段啊嚇，40蚊6粒港幣啊，講緊嘅係嘅羅漢果咯，可惜呢度睇唔到幾錢。嗰種羅漢果如果喺廣州嘅話，應該係10蚊3粒啊，或者3蚊半一粒。咁啊，香港貴過廣州羅漢果，我講都好正常嘅嚇，就40蚊6粒。我費地我都賣嘅。個公仔肉位嘅好，我試下啦，黑白。等一等，等一陣，唔使急一急啦，都未到中午食飯，唔使急。後嚟我哋就去呢度買餸，咁喺呢度樓上咧，大家睇唔出啦，有一個小松樓啊，個環境就一般噶啦。但係啲出品幾好喎，冰糖橙要6蚊8一斤，好甜喎。仲有哇，好靚嘅番石榴，13蚊8，但係買啲水果啊要。又買到靚嘅大閘蟹。我哋上次喺龍津路已經想買，所以最初今日想去龍津路嘅。咁後來咧就因為行公園啦，大家都知嘅啦。咁你買豬肉啊？24蚊8係一斤。24個8。哦，嗰條柳嚟嘅喎。係。12蚊啦。12蚊。哦。鮮骨幾點賣？仲有鮮骨，呢排啲豬肉算唔算平翻啲咧？好翻啲啦嚇。呢個揀個豬骨、豬腳，呢個好食啊！呢個斬開佢，攞啲白醋煮到乾水之前攞翻出嚟，咁啊再炒咁就得噶啦。朝頭早就要買豬肉，啲豬肉咧就平啲有特價嘅。呢檔又繼續咁熱鬧啦。
咁我哋可能都會再買啲水果咯，大木瓜、我哋木瓜湯，木瓜嚟。節瓜、木瓜都得啦，冇所謂。2蚊半節木瓜好喎，2蚊1斤木瓜。個街坊喺度買餸，買多2嚿節瓜先。有菜白菜仔2蚊半，我哋中意呢啲，因為呢檔其實我哋成日嚟買嘅。咁佢係會明碼實價每樣寫出嚟，清清楚楚。同埋而家啲蘿蔔貴喎，2蚊。一大袋紅蘿蔔嘅節瓜啊！木瓜啊，呢啲啊買嚟煲湯啊，10蚊多啲。嚟到呢度咧，我記得我哋曾經有一次啊，喺多寶路呢度咧就買過一次蟹，又係好好嘅。不過如果冇記錯嗰陣，應該係疫情啱放開還是係點咧？我唔係好記得啦。唔知個老細今日仲有冇開工？人哋屋企門口呢啲檔咯。賣海鮮咁嘅咯，乸23蚊隻，公15蚊隻。乸係23，乸就23，公啊15。15呢個時候應該係乸定公啊？應該乸。俾啊2隻，睇下啦，有幾大隻？呢隻咪乸啦，上邊呢隻乸。哦，上邊呢？哦，睇到啦，我都幾大隻。玩娘幫手揀，哇，都大隻喎！雖然啊單價係好似高啲，咁但係夠膽收到咁嘅錢，應該做街坊生意應該唔差吧？幾生猛？我知啊，你唔中意啊？咩肉㗎？係呢啲係食膏嘅，食膏嘅。會有望㗎，我下晝嗰陣。哦。啊，要講啊！全部都係乸嚟，好啊！公嚟先咁大隻，可以有今日隻。係咯，喂，乸都有咁大隻。今晚有餐好食啦，可以。而家有高嘅大閘蟹。上次我哋去珠海定係邊度啊？湛江。未夠高啊！未夠高，係。講時候啱。我話呢啲嘢要講時候嘅。生猛啊！條魚走咗去隔離檔。買咗92蚊4隻大閘蟹，咁啊，因為阿爸係唔食得太多㗎，咁啊買太多翻去，佢可能同阿媽兩份分少少咁樣樣咯。深圳定係湛江啊？深圳20蚊隻都要收。邊有大閘蟹？係湛江嗰個時間未有大閘蟹。有唔好食嘅嗰個，即係夏天嗰時啊。早成個月啦，國慶節之前㗎，好似係啲花蟹都靚嘅。花蟹幾錢啊？75合理啊！之前90幾成100都敢收你呢啲。老婆咧而家就喺度鑑賞緊佢揀嗰個蟹23蚊，係嘛？係23蚊，咁啊90幾蚊，翻去有得食。市場好有趣啊！佢係呢啲咧擺喺路邊嘅半露天嘅市場，但係又有好多水產賣嘅，仲有連州臘味添啊嚇，就跟住翻嚟咁樣咯喎。鯇魚乾、臘腸、土豬瘦臘腸，係幾好食嘅呢啲。嚟啊買節瓜、絲瓜，還可以啦，2蚊包靚，唔敢買嘅。唔係啊，桂圓乾15蚊一斤，呢啲就係機晒嘅，或者大量嘅豆腐製品啦。2雞食2雞。好，冇晒啦。咁啊，準備仲有第二個嘛？好靚先啦。好，慢慢啊。終於呢個大閘蟹已經蒸好啦，咁啊都幾大隻，烚嘅攞水煮，都幾大隻啊！我對比唔到，因為手機拍攝中。一隻碗咁大隻咯。有一隻飯碗咁係嘛？係啊。要攤凍下先得喎。起碼4兩啊！嗰種。有冇4兩？有。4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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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
啊！呢只係大嗰只嚟嘅，仲要係乸，不過唔知啲膏如何。係，或者剪咗啲繩佢，而家咁然之後繼續將佢放涼，攤一攤。咁同埋咧，我哋即係又去過香港喺長沙翻嚟之後咧，去過香港啦。咁咧今晚收工嘅時候咧，終於感覺到啲冷空氣到咗啦，長沙啲冷空氣嚟到啦，過咗南嶺啦係啊，但係冇乜剩啦已經。冇咩剩。係啊，即收咗熱頭先有少少涼咯。繼續睇翻隻蟹，有一隻唔見咗隻腳啊，冇所謂啦，冇所謂。最緊要食啲膏嘅。因為你自己揀嘅，又唔怨得人。係啊，好，而家咧準備開蟹啊，係嘛？有冇膏啊？有。梗係有啦。有啊，好黃哇！啊。包刀啊！嗯。哇，正啊！呢個得啊。梗係得啦。23蚊喎。 20幾蚊一隻啊嘛。23蚊。買貴嗰啲啊。嗯。仲有大隻嘅。嗯。咦？好似又麻麻。買就係咁噶啦。23蚊你想點？咁樣嘅？唔係咁嘅咩？係咪咁㗎？我唔識。唔好理佢啦。反正就23蚊就。總之就23。係啊，其實倫敦路嗰個市場會好啲嘅。會再實惠啲。啊，嗰度再平啲。嗯。呢隻留翻俾個女。食呢隻嘅。我食呢隻係嘛？睇下得唔得嗱？但係其實佢都係爆膏嘅，唔爆膏呢度冇膏。有啊。醬膏啊。係。但係佢係有啲黑色嘅膏嘅。哇！呢度漲晒喎。漲晒，係咯，嗰個殼幾漲。但係佢呢度唔知啲係黑色嗰啲嘅膏。唔食得嘅。係嘛？係啊，唔食得嘅。但係之前呢隻係咩膏嚟㗎？唔知啊，唔食得嘅。唔食。唔好啊。